歡迎大家嚟到喵喵中文教室。好耐冇同大家見面啦，因為又去下旅行，又偷下懶咁。今日嚟到咧第44講，其實咧我哋部首篇已經講完㗎啦。我剩翻兩個題目想同大家分享一下。第一個咧就係中英夾雜篇。點解我哋中意中英夾雜？其實係咪英文真係翻譯唔到啊？定係我哋自己懶呢？最後一個咧就會講埋懶音篇，因為懶音咧實在太嚴重啦。而家你見網上嗰啲 KOL 咧，99%咧都係有懶音嘅，真係相當難頂嘅。好，中英夾雜，我哋成日都講啊，handle 唔到啊，未 ready 啊，keep 住啊，hold 住啊，join 唔 join 啊，book 位啊，call 我啊等等。究竟點解會造成一個咁嘅現象？同埋我哋又可以點樣處理呢？首先了解下原因先。其實呢，香港一路都係中英文化混雜嘅一個大都市啦。所以呢，借用英文呢都係好平常嘅情況，好似日文呢都借用好多外來語一樣。我哋睇下一啲我哋已經將英文直接變成中文嘅詞語啦。第一個就係巴士啦，bus；的士啦就 taxi。我哋坐嘅 lift 就譯做 lift 啦。bar 咁譯做酒吧啦。coffee 咁咖啡咯。朱古力咪 chocolate 啦。派對就係 party。俾 tips 無論係錢嗰啲定係教人考試嗰啲，我哋都直接譯做就 tips 咯。泊車咧就係 park。沙律咧就係 salad 啦。三文治就係 sandwich。漢堡包就係 hamburger。我哋成日講人哋符符碌碌，其實英文就係 fluke。用啲咩卡啊，信用卡啊，長者卡、老人卡，其實就係個 card 呢個字嚟嘅啦。我哋而家成日都話喂叉電啊咁樣，叉其實就係 charge 呢個字嚟。其實正式中文咧應該係用個充電咧係比較準確啲嘅。percentage 咧就東南亞啲人咧就咁譯做巴仙啦。台灣咧就再簡單啲，幾多趴幾多趴。其實咧準確啲應該係百分之幾或者係幾多成都可以嘅，三成四成。雪茄雪茄過嚟啦。呢啲我哋都已經變成中文嘅日常用語噶啦。但係我都同意咧，其實有時咧有啲英文咧就真係唔係幾好翻譯嘅。其中一個主要嘅原因咧係中文咧就冇英文嘅變化咁多。嗱，英文咧佢有名詞、動詞、形容詞，又有單雙數，又有時態。佢哋每個字咧都係獨立嘅，所以分得好清楚嘅。我哋用 impress 呢個字咧，即係俾好印象人哋啦。名詞就 impression，動詞就 impress，形容詞就 impressive。但係我哋中文都係話印象或者好印象或者留有一個好印象，咁咧係分得冇咁準確嘅。所以有時咧直接譯起上嚟嘅時候咧，都係有少少困難嘅。其中最常見咧就係呢個 presentation skill，呢個好容易譯，就係表達技巧。表達就係話我想講一啲嘢俾另外一啲人聽，中間我哋需要通過一啲技巧。但係如果我哋用 presentation 呢個名詞咧，譯起上嚟就真係有啲困難喎。嗱，有人譯做簡報會，但係 presentation 可以係好詳細㗎，未必一定係簡報。有人譯做推介會，有時可能係一啲分享，未必係一定推介。有人譯做演講或者演說，但係呢啲咧又好似好正式咁。譬如喺課堂上，我哋起身同大家同學分享我哋研究嘅結果，可能未必一個好正式嘅演講或者演說，純粹係一種互相交流。所以 presentation 呢個字咧喺唔同嘅情況之下咧，翻譯嘅時候咧係有少少困難嘅。sharing 呢個字咧喺名詞好容易啦，就係分享啦，即係我有嘢同你分享，呢個就簡單啦。但係 share 呢個用動詞咧就有少少複雜啦。譬如我哋食物就一齊食，我哋又好難講話分食一齊食。如果我哋將佢同其他人分享一啲資訊，我哋用轉發。所以呢個 share 呢個動詞咧，其實係譯起上嚟都有啲麻煩嘅。exactly the same 好容易咧，我哋就話一模一樣啦。但係如果我哋用 exactly 呢個字咧，就代表咗佢無論喺形態啊、內容啊、
重點啊，或者係分量方面咧，都係一模一樣。咁我哋中文咧譯做對啦，或者啱啦。咁但係咧呢個又講唔到100%。一語中的只係講中個重點，但係咧就形容到嗰個成個情況或者數量。咁所以咧有時係有啲難度嘅。Impress me 咁啊，喂，你可唔可以令到我對你有好印象，所以請你啊咁嗱，咁但係中文上咧有啲累贅啦，啊，你令我留下良好或者深刻嘅印象，咁啊 impress me 啦，可能就簡單啲，咁啊 impressive 啊，令人有留好嘅印象嚇，或者讚人哋好漂亮啦，嗰啲做嗰啲嘢，咁啊，所以咧英文就相對比較簡潔啲，因為佢有唔同嘅名詞啊、動詞啊、形容詞咁樣樣。咁啊，post 咁而家大家都成日都講啦，咁啊呢個就唔除咗郵寄之外咧，通常我哋都講緊係網上嘅發表嘅貼文啦，或者貼紙咧，或者發布啦，咁好多人都費事講啊，就咁講話 post。咁啊，podcast 咁大家成日聽啊，顏寶剛咧都話佢嘅 podcast。嗱，podcast 咧同 broadcast 係唔同，broadcast 咧係廣播，好多時係即時嘅，podcast 咧就喺網上一啲已經係電子化咗嘅節目，咁啊大家可以隨時攞嚟聽。咁啊而家譯做播客咧比較多啲。通單咁啊，其實將個語調較低啲啦。咁啊，但係咧可以係程度上啦，可以係語氣上啦。咁啊，如果我哋話就咁調低語調咧，咁有時咧就唔係講得好清楚，究竟個內容寫到冇咁激啊，定係個語調講嘅時候唔好咁燥咧？所以呢個通單咧，喺英文嚟講咧就比較準確啲嘅。咁啊，check 單咧，我哋銀行押匯報啊，成日都要 check 單。大陸咧就叫審單，咁但係我哋已經將 check 咧就變成好似中文咁啊，check 單 check 單。咁啊，update 啦，咁啊更新或者最新嘅情況。咁但係咧更新咧又未必一定係最新㗎。咁所以 update 就係話，誒我哋攞到最新嘅情況或者資料同大家分享。咁啊，upgrade 又係咧，將佢升級。咁啊，究竟升級升幾多咧？提升幾多咧？咁樣，咁呢個咧又冇得好清楚嘅。creamy 咧，咁大家啦話有啲嘢好似奶油咁啊，即係一啲糊狀咁嘅情況啦，嚇，即係結結地嘅情況，應該係話結結地嘅情況啦。咁我哋話啲生蠔好 creamy，咁啊話啲生蠔好奶油，咁好似有啲奇怪。cover 唔到啦，譬如話，喂，你呢啲收啲價錢咁平cover 唔到嘅支出喎，咁樣咁啊，或者我 cover 你咧，即係我頂埋你嗰份工作啦，咁廣東話容易啲啊，唔夠冚唔夠冚條數 cover 你，即係我做埋你嗰份，頂替你咧，可能就淨係做你嗰份，唔使做自己嗰份喎，咁所以呢樣嘢咧都係有啲複雜嘅。dead air 即係鴉雀無聲，全場死寂。咁樣我哋譯做突然鴉雀無聲，都勉強可以代表到 dead air 嘅。defensive 即係話人哋咧，一個死撐我哋廣東話即係永遠都唔肯認錯啦，唔接受批評。但係唔接受批評咧，就同 defensive 仲有距離喎。因為 defensive 咧，可能佢唔單止唔接受批評，佢仲要駁翻你轉頭，所以我哋叫死撐。講 depend on 啦咁啊，蕭若元係呢個才子咧，但係佢中文英好英文，但係唔係好知咧點解佢每一日嗰啲短片咧都係要加大堆英文落去。咪成日都話 depend on 乜乜，其實 depend on 咧就係取決於或者係建基於就係一樣嘢係依賴於另外一樣嘢嘅意思咯。Energy level 咧就係代表一個人嗰個能量有幾高咁啊，所以我哋就咁講能量咧，有時又未必可以顯示到嗰種高低中嗰種情況話人哋個 energy level 好低，咁佢話佢能量好低，咁能量有幾低？咩叫邊方面嘅能量低咧？enjoy 咁啊，joy 就係快樂咧，enjoy 就係呢個動詞啦。咁啊，享受或者好好享受，咁好似就 enjoy 就會直接啲咁，所以好多時啲人都話你去玩enjoy 啦咁樣。話 follow 我嘅臉書，咁 follow 呢個字究竟係咩意思或者點樣譯咧？有啲人譯到跟蹤，咁啊唔係啊，我就唔係話一個人跟住另外一個人喺後邊咁啊追隨。
咁啊似乎接近啲啦，即係話喂，我總之我跟住你，你有嘢我就睇啦咁，咁啲人亦做關注咁，所以咧呢啲嘅譯名咧都好似有少少唔係完全準確嘅。啊！啲人成日講，哇，好中意講啊，for 高血壓啊，for 咩嘅原因啊，咁好似冇咗個中文字咁。其實如果你話 for 高血壓，唔係為高血壓而設啦，或者呢隻藥咧係專係醫高血壓嘅。咁但係而家啲人咧都中意講 for 乜乜 for 乜乜咁樣，好似 for 就係中文咁啊。咁啊，juicy 咧嗱，呢個係難譯嘅，因為唔係淨係解多汁噶嘛。如果啲新聞咧好有新聞價值咧，或者係會吸引到好多人嘅觀看咧，咁我哋都叫 juicy 嘅。但係佢就會比較簡單直接啲咯。如果你話好有吸引力嘅新聞啊，好刺激嘅新聞啊，好似硬係爭咗少少咁。OK 啦，咁啊，好多人就話可以啦，台灣人最中意，即係佢就可以啦。或者我哋廣東人就話誒掂啊，掂晒。咁啊，label 咧嗱，如果係名詞，又相對容易嘅啊標籤，但係個 label 人咧，咁啊冠上標籤，咁好似有少少累贅嘅。嗱，priority 咧就優先權，top priority 咁啊點咧？咁啊你話優先處理咧就顯示唔出最優先嘅情況，因為 top priority 就係排第一啊嘛。咁優先處理可能頭嗰幾個都叫優先嘅喎，唔未一定係最高嗰個喎。With due respect 咧，你喺法律上成日都講啦，就係話我對於你講嘅嘢咧，我係唔同意嘅，但係我好尊重你嘅分析啊，或者你講嘢嘅權利。咁但係咧個內容咧，我有少少我係有唔同意嘅。咁咧，如果我哋話恕我直言咧，就少咗嗰種尊重嗰個部分啦，就係話我就講㗎啦，你唔好嬲啊咁樣。All you can eat 呢個容易啲嘅嚇，好多時就譯到吃到飽啦。台灣嗰啲手機啊，無限數據嗰啲咧，就話叫做吃到飽嘅套餐。咁啊，有啲我覺得都唔應該係翻譯嘅，例如呢個人名啦、公司名啦、部門名啦，咁你譯咗有時人哋唔知你噏乜。咁啊，同埋咧有好多翻譯咧就個技巧比較差嘅，啊，例如古代啊咁啊，民國清朝嗰陣時咧，包括而家大陸咧，佢哋係將英文每一個音節咧都要俾一個中文字佢，咁所以 Donald Trump 佢哋就譯到唐納德川普咁，咁可能特朗普咁簡單啲咯。咁啊，所以英國人嘅譯名好好啊，戴卓爾啊、彭定康啊，佢哋啊唔會話馬加列戴卓爾咁樣啊。咁啊，YouTube 呢啲都係名嚟，可能就唔需要譯咗翻去人哋唔知噏乜。咁啊，地名又係啦，譯完咧可能又係人哋唔知你噏乜嘅。咁仲有啲專有名詞啊，好似 AI 啊、YouTuber 啊、WiFi 啊、Line 啊，呢啲都已經係大家接受咗，亦都可能未必有中文名。當然 AI 有啦，人工智能咧就係 Line 佢本身好似冇一個自己講嘅中文名稱噶嘛，咁所以咧呢啲咧我就覺得不需要翻譯嘅。咁但係點解我哋會中英夾雜得咁緊要嘅咧？咁樣咁其實就因為我哋學習同工作環境咧，好多時就用英文嚟溝通。啊，例如我哋小學啦，或者中學啦，好多時都好多人讀英文小學啊、英文中學咧80%啊，除咗中史、中文以外咧，全部都係英文教科書，同埋用英文嚟教嘅。咁啊，我做律師嘅時候咧，咁啊差唔多90%嘅溝通啦，包括所有嘅電郵咧，就算係內部嘅電郵，我哋都係用英文嚟寫嘅，因為寫得比較快捷啲啦、直接啲啦，同埋啲文件都係英文嘅，咁所以咧就無需再翻譯一次啦，比較直接好多。咁啊，同埋有時有鬼佬噶嘛，咁你用中文佢哋唔識睇啊。咁啊，另外一個主要原因咧，就係大家已經習慣咗啦，咁啊懶得去諗啦，個腦一跳出嚟個英文直接講個字，大家明咪算咯，咁啊貪方便啦咁。咁當然啦，貪方便咧就都有啲代價嘅喎。嗱，好似大家有冇睇過劉偉興做訪問咧？咁嗰啲被訪者咧，如果一講英文咧，佢就會話：誒嚟我呢個頻道咧，大家就唔好中英夾雜啦。咁有一次咧訪問阿沈旭輝，咁大家都知啊，沈旭輝有中意講英文噶嘛，咁啊愣晒喺裏邊。喂，突然間要佢講晒中文咧，佢都有少少拗頭。另外一個情況咧，就係如果你去一啲好正規嘅面試。如果對方係需要考驗你中英文嘅能力嘅話咧，你中英夾雜嘅話咧，係好容易俾人扣好多分嘅。咁啊，例如你嚟律師樓就會係啦，英文就英文，中文就中文。如果你唔能夠完全用中文去表達你自己嘅話咧，咁你都幾失分嘅。咁同埋咧，我哋要考翻譯，其中一個咧就係英譯中。咁好多翻書仔咧嚟到嘅時候咧，就
因為習慣咗嘛，就諗唔起嗰個英文嘅中文字，咁所以咧就譯唔到，咁啊從而咧就可能冇被取錄啦。咁或者有啲好大型正規嘅會議咧，或者你喺海峽兩岸去做演講，咁大家咧都唔冇諗住話聽嗰啲人咧成口英文咁樣，好似表現自己懶叻咁啊，或者有啲老一代嘅可能英文唔係咁好，咁佢又唔知你噏乜，咁到嗰陣時咧。如果大家習慣咗中英夾雜，就有可能有機會咧，就係輸蝕啲啦。啊，貓貓都可能要用中文講嘢啦。好，咁我哋咧就揀咗一啲咧，好似已經失落咗嘅中文字啊，咁同大家分享一下。咁大家諗下，你哋有冇咁樣用咧？我話俾你聽，你哋一定有。咁啊，究竟係咪真係冇得譯咧？我話俾你聽，就唔係嘅。睇睇咯喎，嗱，第一個最常用嘅，大家已經係將佢當咗中文咧，就係邊個字啊？就係個 book 字啦，啊 book 牆、book 台、book 位，而家個個都係 book，唔單止講喎，寫到嘢都係話今日要去 book 台啊，今日要去 book 踢牆啊，咁樣樣。咁其實好簡單啫，訂位、訂牆、訂台咪得咯。咁啊，有個大學同學仲好笑，將個 book 字咧寫咗占卜個 book，直情當咗佢中文咁樣用。第二咧就係 join 啦，啲 KOL 咧嗰啲叫你 join Patreon 啦我 join 唔 join 到啊？我 join 唔到啊？我都好想 join 啊咁，好似 join 住本身已經係中文咁嘅喎，咁又係啦，唔單止講，寫都係咁寫喎，咁我都覺得真係好奇怪喎，我哋啲咁簡單嘅英文都譯唔到咩？咁咪參加咯，或者加入咯。call 我啦，call 白車啦咁其實就係打俾我啦，打電話就或者書面語就致電啦，或者叫白車啦，咁大家都用咗 call 咧，就當咗中文用啦。咁啊 send 俾我又係啦，咁啊其實就係發俾我啦，有啲人就當 send 好似直譯咁啊射俾我啦。cut 線啦，cut 電話啦，cut 咗佢啦。咁其實咧就係剪啦，或者切啦，或者 cut 線咁啊越線咯，收人線咪收線咯，即係 cut 我電話咁樣。咁所以呢啲字咧，大家都好似變晒中文咁樣用。咁啊，萬一有一日要你譯咧，你可能一時間咧都轉唔到過嚟。呢個最好笑啦！我有一次喺香港咧，就喺個節日嗰度想打去酒樓訂台，一連打咗5間都冇位，但係每一間聽電話嗰個人都話我哋 full 咗啦。哇！我心諗 full 咗係咪中文嚟嘅咧？點解而家大家都唔識講我哋滿座啊，或者客滿啊，或者冇台啊？咁個個都淨係識講我哋 full 咗呢個字咧？咁都真係有啲奇怪。大家成日講 hold 住hold 住咁啊！台灣啲教練咧，你健身嗰陣時咧，佢就會話，保持住，維持住。我哋廣東話就忍住，頂住就 hold 住或者 keep 住哇，keep 得好好啊，佢幫我 keep 住啲嘢啦，keep 住你嘅標準啦，keep 住你嘅運動量啦，咁其實就留住啲嘢咪保留咯，啲保管咯。如果要保持一個水平，咪維持或者保持咯。哇！最好笑咧，handle 唔到啊！有一次睇電視嘅古裝，嗰個人一時唔覺意講咗我 handle 唔到啊咁樣，就咪處理唔到啫。咁啊 handle 好似呢個字咧，大家又唔記得有中文呢個詞語究竟點譯唔 friend 啊，好 friend 啊，唔係 friend 啊，咁friend 其實係名詞啊，好似變咗形容詞咁樣好朋友唔係好朋友，或者唔當我係朋友。咁lunch 同 dinner 咧又係高居榜首啦。咁大家而家好似咧已經唔識講咩叫食晏午餐午飯晚餐晚飯咁寫一定係聽日食 lunch 我聽日可以和你一齊吃 lunch 嗎咁 size 其實就係尺碼啦，或者尺寸啦confirm 又係啦，喂你要 confirm 喎，咁其實 confirm 就係確認咁解啫。cancel 又係非常之普遍啦，大家話取消啦，唔會講取消啊，而家話 cancel 啦，cancel 餐飯啦，cancel 個會啦，delete 啦，因為可能大家用得電腦多啦，鏟咗佢啦，刪除咗佢啦，咁大家都係淨係講我 delete 咗佢啦，delete 咗佢啦咁，未 ready 係好普遍嘅，我未 ready 結咗婚未未 ready 出到門口未 ready 未準備好啫，或者未預備好咯。set 咗咁set 其實就係設定啦，或者教咗啦
fans 啊，呢個都好奇怪。fans 本身就係講擁躉啦，或者歌迷啦，或者影迷啦。咁點解係要咗 fans 就直接用英文譯做粉絲咧？我都唔係好明。咁啊，中文本身有個字，點解又要搞多個出嚟咧？咁啊，下一個咧就係呢個做 show 啦。做 show 啊，咪即係表演咯。啊，如果係做俾老闆睇嗰啲叫扮嘢咯。啊，而家又要做譯做個秀字出嚟啊，做秀啊咁樣，呢啲都係有少少奇奇怪怪，我覺得，亦都係冇乜必要。最 top 啦，最 top 嘅醫生啦，最 top 嘅 model 啦，咁最 top 即係最頂啦，咁其實就係最頂級咪得咯。好，今日就分享到呢度。我之後咧仲會有兩三講咧，就將 A 到 Z 大家常用嘅英文字咧，將佢校正一下俾大家分享啊。所以希望大家可以能夠唔使中英夾雜，啊，盡量咧就係講得純正啲，咁啊聽起上嚟咧就冇咁奇怪。好，下一集再見，拜拜。